大家好，我係物理治療師 Heidi。好多時候我哋用電話或者用電腦嘅時候呢，我哋都好容易呢會寒背啦，同埋頭前傾嘅。咁其實呢，我哋正常嘅姿勢呢，應該係要挺胸收腹，然之後個耳珠同膊頭呢成一直線呢，咁就係最理想噶啦。假如呢，我哋個耳珠向前傾1寸嘅話呢，其實對於我哋嘅頸椎嘅壓力呢就會多10磅，咁就會令到我哋個頸椎好受壓噶啦。好多時候呢，我哋寒背頭前傾嘅時候呢，會令到呢我哋頸椎呢啲位置呢好攰啦，同埋呢啲肌肉會好緊嘅。咁所以今日呢，都會教大家做一個伸展動作，去舒緩翻我哋嘅頸同埋上背嘅。咁我哋呢，只需要呢下巴內收啦，可以整個雙下巴咁，耳珠同膊頭成一直線，手擺喺後尾枕嘅位置，然之後慢慢耷落去，直至到有牽拉嘅感覺就可以噶啦。記住呢，唔係越痛越好噶喎。跟住慢慢放鬆。我哋再試下重複做啊。下巴內收，整個雙下巴出嚟，耳珠同膊頭要成一直線嘅，手擺喺後尾枕嘅位置，然之後慢慢耷落去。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哋會感覺到個頸，特別係喺上緣嘅位置啦，同埋呢有陣時可能我哋會扯到埋我哋嘅上背，咁就啱啦。保持呼吸，維持10秒，慢慢起翻身。咁鼓勵大家呢，我哋經常用電腦嘅時候啦，或者呢我哋好攰嘅時候，每1至2個鐘頭，我哋可以做3次，咁就可以舒緩到我哋嘅頸嘅肌肉嘅壓力，同埋呢上背嘅不適㗎。